小朋友咧，如果佢早晚出現呢個咳咧，或者流鼻水咧，佢一般咧係寒氣入侵，即係凍親。咁佢面咧有股青氣嘅，青青地、白白地呢個咧就係凍親。咁大家咧家長要注意咧，佢天凍啊，或者佢冷氣太大嘅時候咧，要冚被啊，甚至乎褲被啦，一路喐佢啦，攝親咧好容易嘅。去到冷氣地方咧，要着翻件衫保暖而加強。尤其是呢種小朋友唔可以咬，乖係啦。如果唔係咧，呢個咧就好難好翻㗎，係啦，因為佢天氣溫度同埋咧，等一陣間啊，同埋佢咧好容易咧就俾一個突然之間涼啊落雨嘅天咧一攝就會凍親㗎啦。